好，翻嚟係2025年嘅6月4號，6/4就36週年。咁每年咧我都會播下梅艷芳咧呢一隻血染的風采啊！講埋下廣告先。好。今日廣告非常簡單啦，求其賣幾張相就得啦。嗱，各位網友，嗱呢一個咧大細面平均咗啦。OK， 嗱左邊咧，嗱各位睇清楚喎，塊面大嘅喎，真係尖咗喎。好啦，下一張。OK。嗱呢個咧個扁鼻，嗱高咗，除咗扁鼻咧，塊面都尖咗呢個女仔，因為嗱呢個就全部係幫襯咗爐頭嘅。今日咧MC 兄啱啱上完啦，師兄到啊，但係你就唔係爐頭啊，今日你係整身啫。我係整個頸椎。頸椎。咁但係結果你點解會同你整肋骨嘅？我同佢講開啊嘛。講開我醒起我大仔同埋我自己都有少少，但係我大仔細個嗰陣時要嚴重啲，佢嗰個胸口有一邊就凹咗落去，應該係嗰個肋骨移一位定歪咗細個。佢話可能咧 BB 嗰陣時咧大人咧同佢拋拋得多個頭啊，跟住影響啊，因為佢小學嗰陣時，咦我發覺有一邊胸口凹咗，話咁有乜搞？佢係好輕騎嘅啫，呢啲有得搞咁樣。跟住話我自己都有少少啊，跟住佢同我即刻按咯，按2下，跟住就喂即刻係平翻喎。喂，但係有冇咔咔聲嗰啲冇㗎？冇啊，冇痛冇聲。唔痛。佢叫我呼吸氣，跟住慢慢呼，佢教我點樣呼，跟住我跟佢嗰個方法係咁呼，跟住佢撳。哇！但係我正骨正位咧，真係痛緊到撲街啊！嗱，譬如話你吸氣，咁我拉個手，咔嘅聲，哇！真係痛緊到撲街，冤撚到咧。同埋我時不時頭痛啊！我起碼呢幾日冇食嗰個止痛藥，個頭唔痛先啊。佢係頸椎啊嘛。係啊。佢一撳搞先。佢一撳就即係你呢個位係頭痛嗰個問題。係一撳就撳到出嚟。其實咧，我咧，因為我同佢熟啦，我咧其實咧啲頸我頭痛咧已經好咗99.99%啦，即係因為佢同我搞嘅，但我專要我係搞隻手啊嘛，話唔撚搞到住先啦，屌你整隻手先，呢隻手我而家好咗70%，但係始終有陣時有啲位咧，因為你一日好奇怪㗎，我已經入咗一半位㗎啦，即係但係仲有一半咧，你可能啲肉比較厚啊，係咪啊？唔關事啊，係其實太痛啊，所以我 stop 咗佢啊，唔好撚整住啊！即係你老實講，你話30秒，屌你成5-6分鐘、10分鐘，我忍到10分鐘嘅時候，你攰咁，你忍痛咯。下次先啦，屌你！所以我而家咧屌你我去到呢個位咧都開始，我當然可以直揀啦，但係揀上啦，但係當我上嘅時候痛，我就會唔上啦嘛。各位網友，頭先我老婆啱頭先講咗鼻高咗啦，阿靜唔好講咗成個頭塊面細晒啦。其實除咗咧個樣即係三庭端正咗、企理咗。會瘦咗，輪廓更加突出以外咧，最主要咧，你嗰啲鼻鼾啦，或者鼻敏感啦，好似今日你同阿師兄，佢同阿 MC，阿師兄同你講啦，呢個世界係冇鼻敏感嘅，呢個世界冇鼻敏感，幾撚豪氣啊！呢個世界係冇鼻敏感嘅，所以話如果你哋而家仲有鼻敏感嘅人，所有鼻敏感嘅人咧，都係因為屌你老味，你哋冇呢個資訊，就繼續每朝喺度擤鼻涕。我下個禮拜我個仔過嚟嘅，係話細嗰個仔，佢紙巾王嚟嘅，冇鼻敏感嘅，顱面就可以一次過改善埋啦。咁包括耳鳴等等嗰啲 ，OK， 好啦，我哋下一張。點樣約阿師兄咧？而家呢張係新㗎啦，當然啦，冇咁撚型㗎啦，而家肥仔咗㗎啦。阿師兄係一個結構治療師，臨床經驗咧就自2000年開始嘅，即係而家今為止咧做咗25年㗎啦。OK， 其實除咗結構治療之外咧，顱面骨嘅調整啦、尾椎嘅治療啦，同埋兒童發展都幫到手嘅。咁大家如果想約阿師兄點樣約啊？聽日咧，阿師兄本來有節目嘅，但係聽日咧佢上個禮拜4已經同我過咗假，休息啊，係啦，就聽日佢唔得嘅。OK，所以咧我放佢呢日先。大家咧如果有咩問題，留翻下禮拜先問佢。OK，師兄咧咁就你哋如果想約阿師兄喺中環好容易揾咧，你都好發覺係嘛？84811079 WhatsApp 嚟我哋呢度84811079，咁跟住咧，我哋就會同你即係安排收個 deposit 啦，同佢即係 make 個 appointment 啦。佢而家就會即係如果唔係有特別你嗰啲好嚴重嘅嘢咧，佢會 relax 啲嘅，做得就冇咁誇張。因為我哋砌我哋嗰啲好似嗰啲工廠嗰啲 line 咁樣啊，
我哋咁堆佢啊，堆到頂唔順啊，終於都 OK。因為講真，你上得嚟，我哋呢度做宣傳嘅，就當然係有呢個效果啦。OK，好，下一張相。咁呢個係我哋嘅薑蒜醋啊。咁我發覺近日啲薑蒜醋咧，即係新客嗰個增長咧，實在係唔夠多、唔夠大啊。所以我提下大家，即係我諗我哋大部分網友都會接觸過呢個薑蒜醋。咁如果未接觸過薑蒜醋嘅朋友咧，我呢一隻薑蒜醋喎。咁大家留意下，聽晚10點開始我哋個直播節目，咁我會咧好 details 咁，比平時 details 好多咁樣去介紹點解我呢一隻薑蒜醋比人哋市面上咁多都係賣緊同一樣 ingredient 嘅，同一樣成分嘅，點解我隻係咁特別嘅咧？係咁好賣咧？點解啲人俾我鬧完都要翻轉頭再買嗰隻醋咧？而因為飲我呢隻醋，哇！其他個咩減肥啊、通過血管嗰啲唔好講啊，哇！甚至乎有啲腫瘤啊嘅消失啊，即係嗰啲種種奇異嘅跡象咧，咁我聽日會喺個節目度咧，盡量同大家講喎，咁大家可以試下啦。咁呢隻醋就係293蚊嘅，OK。